自慳任務。嗱，呢一集嘅自慳任務咧，難度非常之高，叫做自慳家裝修。接受挑戰嘅有舊年先至拉埋天窗嘅茉莉同埋海鳥。嗱，佢哋係環保人士，點樣用一種環保嘅方法去裝修咧？你講啊！屋企咧就一定要係健康啦、自然啦，仲要靚喎，冇毒嘅，因為我哋有小朋友啊嘛。未講任務之前，聽一聽海鳥心目中嘅理想之家係點樣先？室內咧，我要做到好夢幻嘅，等個女咧覺得好溫馨嘅。例如咧，會喺牆上面可以俾佢可以畫到啲壁畫啊咁樣。因為我好中意整嘢食嘅，我咧即係夢寐以求咧，都係希望諗住咧可以整到一個咧用磚咁樣砌一個焗到 pizza 嗰啲，即係大焗爐，一定都會種啲菜自耕自食咯，同埋會有一片大嘅草地，哇！諗起都開心啊！喺嗰度碌下草地啊，睇下藍天啊咁樣。聽落就好寫意啦。嗱，只不過既要慳家又要環保，海鳥係咪大隻講呢？嗱，我哋嘅自慳家任務咧，要符合3條條件先算合格嘅。第一，話明要慳啦，係咪？但係唔係慳錢，係慳資源。即係話咧，你要攞啲廢物嚟做你嘅家私同埋裝修。第二咧，就係你裝修完咧，屋企嘅污染物咧係不能夠超標嘅。嗱，第三咧就係要減少能源消耗啦。即係話咧，你間屋嘅設計咧，盡量要用少啲電嘅，例如少啲開燈啊，或者冷氣啊，或者呢個風扇啊。你有冇信心先？一定有。咁犀利！好啦，任務開始。海鳥話咧，市面上嘅低甲醛環保油漆就好貴，所以咧決定自製環保油。不過仲係試驗階段，究竟咩秘方嚟嘅呢？嗱，原來咧佢就地取材嘅啫，挖咗一大桶泥啊，先將大粒嘅沙石就篩走，再加入適量嘅清水，跟住加啲咩秘方呢？呢啲乜家伙？黃絲子，中藥嘅一種，即係食得噶啦。係啊，包保冇毒。我想佢鮮色啲啊嘛。哦，原來用嚟調色嘅，又幾有創意喎。希望佢黏啲。呢啲係咩粉啊？糯米粉。糯米粉又係食得嘅。如果想佢有啲光澤咧，可以加啲白膠漿。搞咗10幾分鐘，環保油終於出世啦。哇，咖喱咁嘅款，係咪而家油得嘅咧？上品嚟㗎啦，好似芝麻糊咁樣啊！食都得，我冇講笑，係咪啊？試下。好，睇你點樣游。不過佢似乎就準備不足啦，土法炮製嘅環保油好似爭咁啲嘢喎，唔多賞識咁啊！頭先你有冇落白膠漿？冇啊。同埋嗰啲嘅糯米粉咧，最好就係要煮熟咗佢。我煮熟嘅糯米粉。係啊，黏。咁啊黏啲嘅。係啊，黏好多。油就唔係咁順利啦，自製家私方面又點呢？想整一張竹凳啊，咁啲物料啊，啲地盤嗰啲用剩嗰啲咯。樹木嘅生長咧要好長咁樣先至可以用嚟俾我哋做家私噶嘛。但係竹咧嗰個生長相對就短好多咯。睇下四周圍先，原來海鳥用嚟做裝修嘅物料咧，全部都係執翻嚟嘅，絕對係廢物利用啊！嗱，海鳥同茉莉最後能唔能夠完成佢哋嘅自慳家裝修任務呢？嗱，我哋賣個關子先，其實要利用廢物嚟裝修呢，仲有更 pro 嘅方法嘅。記唔記得我哋細個飲汽水係可以按樽㗎？但係而家啲三色回收箱冇得收玻璃樽嘅，你知唔知一個玻璃樽係可以愛嚟做裝修嘅，好有價值嘅？唔信啊，跟我嚟睇下。呢度係位於屯門一間生產環保磚嘅工廠，大概3個玻璃樽咧，加埋建築廢料咧，就可以製成一塊咁大嘅環保磚啦，絕對係100%廢物利用啊！呢啲就係由玻璃樽打碎出嚟嘅，我哋叫做玻璃沙。咁你見到其實佢都仲有啲紙碎嘅。咁我分類嗰陣時分唔清啊，定係點啊？我哋嗰部機咧，其實再會過一重篩嘅。傳統做磚咧，要挖海沙同埋採石啊，造成生態破壞。阿星嘅環保磚咧，唔單止慳資源啊，仲可以排毒咁話喎。其實表面咧就加咗一浸個氧化鈦嘅塗層。
咁就可以將一啲刺激氣管嘅氮氧化物咧，將佢轉化為一啲無害嘅物質。聽落啲玻璃樽咁有用，但係原來香港冇回收玻璃樽機制嘅，搞到阿星頭都痕埋。個過程係非常之辛苦嘅，一打開個膠袋嗰陣時咧，就帶住對勞工手襪，咁啊攞玻璃樽上嚟嗰陣時咧，就發覺啲酒啊加埋煙絲啊滲落指甲嗰度咯，咁啊再打開再深啲啦，就見到沙律、三文治、大閘蟹啊乜都有嘅。阿星希望政府咧增設玻璃回收箱，教育市民環保之餘咧，亦可以推動環保工業發展啊！阿星做嘅環保磚咧，就正啱晒地球之友裝修新辦事處嗰度用啦。佢哋仲喺牆身鑲咗2個玻璃樽做裝飾品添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其他節能嘅方法啦。呢個窗門咧，我哋向東嘅，日頭嘅時候咧，如果猛太陽嗰日咧，就會太陽會曬落嚟喎。咁曬到啲同事熱曬咧，咁又辛苦啦。曬熱咗嘅時候，又要嗰個冷氣即係開行啲，去到降溫咧，咁啊嘥能源。所以日後咧就會有啲防隔熱嘅呢啲嘅貼紙咧，我哋會貼咗上去。不愧係環保組織啊，真係學到唔少嘢。嗱，等我哋睇翻海鳥嘅情況。呢日咧，佢嚟到深水埗睇二手家私，咁樣未嘗唔係一個環保嘅做法。我覺得可以慳好多嘅資源咯。即係如果你全部啲家私咁新，全部抌晒，跟住又要再用啲資源做個新嘅一批，好嘥地球嗰啲木啊、樹木嗰啲嘅資源。二手店嘅負責人話咧，香港人中意訂製家私，好難循環再用嘅，非常之唔環保啊！個樓底好高，或者係某啲位咧有啲牆角位，咁佢要係就住佢做個設計嗰時咧，結果個家私翻到嚟嗰時咧，咁就一係可能過高啦，可能有一啲窿位啦，有啲凹位啦，咁呢啲咧都會造成下一手用家私嘅人咧會有啲即係嫌棄啦咁。話咁快，海鳥間屋嘅裝修都應該七七八八咯喎！哇，係游得幾好啊，黃生，你睇下揾啲泥嚟游咗佢，幾好一種天然嘅方法。係啊，游嘅。哇，茉莉，海鳥，喂，恭喜你喎，整得唔錯喎嚇！但係我點解上邊唔游嘅你？啊，多謝啊！上邊咧，其實我未做完嘅，我會用一啲嘅布咧，做一啲假天花、波浪形嗰啲咁樣咧，咁變咗上面咪冇呢個需要油，咁咪唔油咯。哇！即係聽起上嚟都好舒服啊！嗱，我介紹阿黃生俾你識，佢拎咗啲儀器嚟咧，就可以 check 下你屋企有冇毒素啊！啊，好，辛苦你啊！嗱，黃生，你睇。一般嚟講咧，其實如果係油嘅話咧，係要關注有揮發性有機化物嘅濃度，或者係甲醛嘅濃度。咁其實香港政府咧有個室內空氣質素指標咧，就應用喺寫字樓或者啲辦公室裏邊。咁我哋應用咧，其實咧個揮發性有機化物濃度要低過261。而家咧我就度到呢度咧係低過80嘅。咁其實咧比於政府建議嘅標準咧仲要低。咁另外一個標咧顯示甲醛濃度係完全測度唔到。咁證明咧你哋呢個方法咧係天然，而且唔會有毒害。但係你第3個任務嗰個慳電嗰度搞成點啊？啊，我會喺度咧裝一個太陽能板，因為天台咧可以好太陽嘅，咁啊會接太陽能，所以用啲同埋房咧就唔需要咁大嘅瓦數嘅燈泡咯，所以細細個已經夠噶啦。去到最後一關咧，海鳥雞手鴨腳咁，嗱，自製家私又成唔成功咧？請坐，呢張係我用嗰啲竹咧親自做嘅。你用咗幾耐時間做啊？呢張1個禮拜到啦。哇！試下做啊！唔會冧啊嘛？兩個人坐得冇事啦。係啊，轉咗窿，然之後咦得喎，入上跟住用啲竹釘啦。飲杯茶啊！加個枕頭會好啲，而家有少少揞緊個 pat pat。涼爽啊！好多謝建議啊！涼爽係嘛？係啊。鋪埋播落去會好啲。啊，但係真係都好嘢喎！你真係嚇，冚唪唥自己做。全部都合格晒喎，即係如果照咁睇，多謝。嗱，你而家睇到呢個樓盤咧，佢唔係對住無敵海景，係對住垃圾堆填區啊！環保署顯示咧，有2成嘅廢料啊，係嚟自裝修同埋呢個建築㗎。香港人咁中意搬屋同埋裝修，幾多個堆填區先至夠咧？嗱，記住下一次同新屋扮靚靚嘅時候咧，諗下點樣可以環保啲，保護呢個地球。下一集繼續自慳任務。如果對節目有任何意見，或者想重溫我哋嘅節目，請登入以下網址。